嚟到兩腳周圍走啊！今日咧去到老街咧食呢一間嘅喜井燒肉，咁咧佢就89蚊一位啦，咁就咧有得俾你咧任燒同埋任食嘅，咁一齊睇下咧呢度有啲咩食啦。咁除咗出邊啲嘢可以任燒任食之外咧，佢仲有得嗌一啲嘅嘢食啦，例如炸雞啊、年糕啊、麵啊等等嘅。咁今日條片咧就嚟到呢一度啦，咁記得 CLSS 同埋訂閱我嘅 channel啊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